2、1，大家好。講起視覺效果咧 ，AK 先生，你最近咧視覺效果滿滿喎，你又同 N 身邊又錫啊，又攬啊，又咩咁樣喎。多謝大家支持我們不是什麼，但原來錫咧係真係好有效果㗎，一張嘴再加張嘴加埋一齊個威力，原來真係好大㗎。你小朋友想試下咩？試下就不如大家一齊試下咯。試乜嘢咧？嗱，我中意睇籃球比賽啦。籃球比賽現場咧，通常玩啲 kiss cam 嘅。哦。金像獎唔知有冇啦？咦，咁要問主席喎。哦，主席喺邊度啊？主席。主席。係，揾到啦，見到啦，主席。你啦。哦，主席佢指下邊喎。係。你哋要講呢個喎。多謝。珍貴嘅鏡頭啊！好，我哋下一組。古生，哇！果然仲有喎！哇！唔做選擇啊，全部要晒啊！呢單嘢咧亂過《三國演義》啊！我哋唔好搞佢住，我哋去下一組。嘴佢！咦？做咩啊？做咩？唔好意思，喂，呢度牽涉兩個家庭嘅問題啊！對唔住。試咩啫？玩乜啫？佢話兩個家庭破碎咗，係咪你哋咩啊？我話咗唔好㗎啦。玩，試啊！你兩個試啊！咁叻嚟一試嚇，試啦嘛，試啊！喂，試啊喂！試啊！幾快？喂，仲唔係講笑啫？講笑啫！唔係講笑啫！唔係啊！你下年可能有機會再，咁就下年睇下有冇機會再寫啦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哋係睇一睇提名片段先啦。令到提名最佳視覺效果包括